上嚟幫我出下主意咯。咩主意啊？因為我依家都六神無主啊。你六神無主啊？我頭腦都四分五裂，你講埋出嚟啊！你六神無主啊？因為我老公咧有佢幾個兄弟，我哋嘅家人以前嘅關係咧好好嘅。多謝甜 P。嚟幫我上個粉絲燈牌同埋人氣票先啊！你等等我先，靚女。你哋可唔可以幫我做數據推情呢？推啊！推流量啊！仲差70個棒棒，你幫我做數據先，將呢個讚點起嚟先。我日日都冇數據噶，日日都冇噶。嗰啲人呢，坐住喺度噶咋，偷聽噶咋，一個燈牌都唔上噶，讚又唔點噶。我沙晒聲噶啦，擘大口得個窿噶啦。你幫我點啊？我仲有70-80個棒棒糖啊！嚟點起嚟，你繼續講。好啊。就係我哋幾家人關係好好嘅，一得閒就聚埋一齊。跟尾咧，我發現我老公其中一個同事啊，一得閒咧就佢經常同我發信息，有意無意咁暗示我。有意無意咁暗示你啊？多謝吳冰，你有冇覆人哋啊？多謝佢哋。我都有覆噶。咁你做咩覆人哋啊？佢暗示你啲乜嘢？借錢啊？暗示唔係借錢，佢就係問，佢話佢中意咗我好耐，然之後咧，就係因為佢同我老公係同事啊嘛，佢就話唔好意思，佢都話乜嘢唔好意思，佢又講俾你知嘅。係啊，佢經常同我傾偈，我哋經常擠埋一齊，有陣時咧一嚟一去咁我哋就乜嘢啦，就熟悉啦，係嘛？咁你熟悉啫，咁問題係人哋暗示你，你覆人哋做乜鬼啫？咁我見佢個人都幾好嘅，對我都好細心嗰種咯。佢好細心啫，問題咁其實你哋佢暗示你回應人哋做乜嘢啫？你咪想出軌啫？就係咁樣，經常暗示我之後咧，我有一次我都係忍唔住，然之後咧，嗰時我哋一齊聚會啊嘛，飲得好夜，然之後咧，我同佢就喺書房嗰度發生個關係啊嘛。點解啫？咁佢人好好啊，真係噶，佢對我又好又溫柔，經常咧有陣時咧去聚會啊，點樣啊？佢經常點樣啊？喺邊個間書房啊？喺你哋屋企間書房啊？定係喺邊間書房啊？係我屋企間書房咯。咁你喺你屋企間書房，咁你叫佢入去啊，定係佢叫你入去噶？係佢攬住我入去噶，我嗰時都冇力，都冇力動佢，都冇力推開。點會冇力推開咧？因為可能我對佢都有感覺嗰種咯，反正個心啊跳得好快好快嗰種，反正個心跳得好快啊！係啊。點會跳得好快嘅咧？佢都係嗰種好有情趣嗰種，反正佢嗰日咧就係咩情緒啊？攞條蕾絲咧接我把口嗰日咧，我哋都乜嘢20分鐘左右咯。我都唔想喺直播間解釋咁多。你唔想直播間解釋咁多，你連上嚟做乜鬼啊你？即係你嘅意思係咪？死啦！有人打電話俾佢，實係噶啦。喂，咁嗰種咯。我聽唔到你講嘢，啱先。當時我都唔知點解會手軟腳軟嗰種咯。你手軟腳軟啊？係啊，佢一攬住我都冇力對開，佢當時都好霸道嘅。用條絲巾執住我把口咯。咁都搞咗20分鐘左右咯。咁佢甩得出嚟喎，呢個靚女。係啊，咁我承認佢對我都有心動嘅感覺，雖然大家都有家庭，但係咧佢仲會揾到機會咧同我發生嗰種關係。